正話 check in 完，so 上去 hotel 啦，hotel room 啦，呢個係Sunway Hotel啦，環境都唔錯啊。1213，佢又唔俾1314喎。OK， 好，我哋去 hotel room 啦。呢間Sunway Hotel咧，入開 lift 咧，唔使 scan 卡嘅，你直接撳嗰個掣就得啦。所以咧security wise 咧就比較弱啲啦，因為任何人陌生人唔係住喺 hotel都可以上到住客房嘅樓層啦。So 就樣咯。等下，掛住講，閂門啦。So 1213，check in嘅時候咧，剛才 check in嘅時候咧，呢個 hotel 嘅人講咧，呢間 hotel 成日滿嘅，因為咧有好多印尼人過嚟呢度醫病啊，呢個因為Sunway嘅hospital 房對隔離例行。太大力，唔好意思，我嘅背，我嘅行李。佢嘅decoration 都唔錯啊，其實算係中豪華級嗰種咯，呢個 hotel。呢個 Safe Box 嘅門開到咁大，撳翻嚟先。OK。我想等陣揾嘢塞住佢。都 complete 嘅嘢啊，有睇下廁所，安晒燈佢先。呢個唔係拉門啊！廁所唔錯，尤其是呢種沙發式嘅，唔係舊式嘅 bathtub。OK， 呢個冇 bathtub嘅，直接沖涼 rinse shower。OK， 唔錯，乾淨企理。所以咧Sunway Group 嘅嗰啲 facility hotel 真係有一個 standard 咯。So 做服務業呢啲嘢佢嘅 quality 真係有 maintain 到一個好高嘅質素。OK， 呢個 Safe Box 嘅門咧一直揈出嚟，點樣解決呢？就咁樣啦，攝落去，頂住。OK， 搞掂。呢個 complimentary water 咧係用玻璃樽裝嘅，如果你打爆開嘅話咧，
你就要付錢啦。28扣。So 呢支水咧，掹開佢，你就可以用啦。頭先我用開啦 ，OK， 冇影到。不過我試下俾你睇啫。唔可以用咧，呢個蓋咧吸翻去，就好似新嘢一樣。OK，so 冇啦，呢個 complimentary 啊，冇誤會啊。OK， 開個窗口嚟睇下。個 view 其實都唔錯啦。好啦，擠低行李，時間都係而家係7點半啦。外邊嘅天色仲好光，但係我開啦，去食啦。佢嘅 corridor 都好光猛啊，燈光足夠，唔錯呢個 hotel。sunset啦，好耐我冇影過sunset，都幾靚下啦。呢間 hotel 有嘅 facility 就係冇咁多啦。So 1A 有健身房 gym room。呢個大廳咯，都好多人啊！食飯時間，呢間應該係嗰啲 function room 喎。呢個 check in 嘅地方。So 呢個係個餐館，亦都係早餐都係喺呢度食啦。早餐係6點半到10點半啦，唔錯啊環境。OK， betul pergi mall. Bilik cantik. Sangat clean, bagus. Ya, number 4. Okay. Thank you. So 而家我哋行去 mall，OK？我仲未睇地圖，唔知點樣行。Thank you。冇相干啦，唔趕時間，慢慢行咯，睇下環境係點樣啊。
呢個地區都好乾淨啊，睇上去冇咩垃圾，地下冇咩垃圾。你睇下呢啲樹底啊、煙頭啊、垃圾啊、紙巾啊、好乾淨，冇呢啲垃圾出現。OK，直去就係嗰個摩啦，睇下嗰個摩有咩嘢好食啦。Hotel 邊地附近呢就有呢啲店啦，有銀行，有nasi kandar。呢一邊呢都係有一間nasi kandar啦。OK，我就唔食nasi kandar咯。去摩睇下有乜餐館，有什麼餐館可以食。呢間就係 hotel 啦。Sunway Hotel，跟住佢嘅邊皮就係Sunway Hospital 啦。所以咧，呢間 hotel 咧就住咗好多印尼人咯。嗰啲印尼人咧，響Medan、Surabaya 飛過嚟呢度醫病咯。其實印尼人咧就好喜歡馬來西亞嘅醫療系統嘅。其實咧，馬來西亞嘅醫療系統咧，真係有一個唔錯嘅水準嘅，哈哈！呢一區都好多店啊，都好方便啊，去食嘢。前面咧有24 hours 嘅 mark 啊，呢個唔知咩 mark E-mark 啊。我喺沙啦或者 KL 冇見過呢種 E-mark 啦。呢度亦都有 7-Eleven。前面就係個摩啦 ，OK， 呢個摩都好大下，睇上去都好多人。佢亦都有 Secret Recipe、Domino。呢個摩嘅外表都好五顏六色啊，好吸引人啊！呢個摩嘅 East Entrance。OK 啦。我去揾餐館醫肚先啦，好肚餓啊而家。餐館同埋食物嘅 review，我將會喺另外一個 video 介紹啦。呢一集呢，只係介紹呢個 hotel 啦。
早晨啦，so 係時間落去餐廳食早餐啦。行出 lift 呢個係大廳啦，so 大廳嘅左邊就係食早點嘅地方啦。食早點係6點半開啦。Thank you. So 行一個圈睇佢哋有乜嘢早點。OK， 我哋嚟睇下佢哋有咩早餐啦。呢個係Awam Sweet Potato。呢個係Salty French beans with grilled bonus chicken。呢個係 Big Mac and cheese pasta。Corn on the top。麵食嘅 counter，OK， 佢係 serve 咖喱麵啦，馬來西亞出名嘅咖喱麵湯。佢有俾好多配料啦，有個小鷹好多佢俾好多配料啦，唔錯啦，亦都有粥。呢邊呢就係呢個 salad counter，嘅生水果，麵包3種。唔同類型嘅麵包呢個 counter 係準備 omelette， 就話呢種類型嘅蛋。另外呢一邊呢，就係通常每間大馬嘅酒店都有嘅招牌早餐 Nasi Lemak。你接住落嚟係佢嘅Sambal Tumis Udang同埋佢嘅Kari Kambing Berkentang，佢嘅 fried kway teow。呢啲就係Nasi Lemak嘅配料啦，So 印度早餐都有 bread、naan bread。呢個呢就係Cucu Jagung Potato Samosa， 呢個冇低名牌。應該係嗰個 naan bread 嘅醬料啦，咖喱醬料，唔錯，好多種類嘅早餐啦，OK， 先食個 salad 啦。呢個 omelette 呢，佢就煮開好耐噶啦，喺口袋嗰度。我都驚有烏蠅嬲過，不過我都係攞嚟食啦。
OK， 我整個咖喱麵啦，有個碗，放喺呢度。整下試下呢個咖喱麵啦，其實色水睇落去係好唔錯啦，係好吸引人啦，佢嘅咖喱睇到冇？So 好濃郁下。OK 啦，我開餐啦，試下佢嘅味。食完啦，其實係好滿足啊！呢個咖喱味道係唔錯，咖喱湯係好濃郁啊，值得食，正讚。OK， 攞開兩樣嘢，一個係豬豬炸公加少少羊肉，或者多sauce。跟住係水果啦，所以辣絲辣媽嘅話就聽日試吧。豬豬 con 咧就佢嘅花好硬，基本上我去炸呢個咧就外表佢入邊酥軟嘅，佢係成個粉都係好硬，出邊炸得好硬，裏邊都係好硬，好難咬啊！我呢個老人家咬嗰啲聲好難咬。食完早餐，走去1樓 A 睇下佢嗰個 gym room 啦。OK， 到㗎啦。1A 出去電梯咧，佢嘅 fitness center 就係向右邊啊。就喺呢度啦，就是這裡啦，is here。So， 佢嘅 gym facility 嘅話，唔係講大啦，跑步機好似得一架啫咯。如果有2、3個 hotel guest 去跑步嘅話，你係排隊咯，或者你用其他嘅設備先咯。呢個跑步機都好舊款㗎啦，應該仲可以用，冇問題啦。view 係唔錯啦。對住大路咁樣跑 ，OK。有水機啦 ，OK。毛巾都有。尋日check in嘅時候有問過啦，佢開到幾多點啊？佢講24小時嘅。如果你住呢間hotel嘅話，24小時開住嘅專門半夜瞓唔着啊，可以落嚟呢度跑步啊，唔錯啊！跑完攰開，容易瞓啊。呢間hotel咧，其實佢嘅 target 嘅住客咧就係嗰啲親屬啊，去入開呢個山尾嘅醫院啊，
講旁邊啫，呢、個醫院就喺旁邊啫。你睇到可以山邊睇到三威醫院嘅北京啦呢、個。所以話親屬住呢度嘅話，佢哋就可能冇咁注重嗰個 facilities 啦。OK， 落到大堂，去餐館食早餐啦。今日係 Penang 嘅 Heritage Holiday， 但係我要做工啊。OK，thank you。尋晚呢就食開佢嘅咖喱麵，唔錯。哦，今日嘅 menu 唔同。今日嘅呢個我唔知係乜，佢冇擠過個名牌清湯粉啊，清湯粉佢冇擠過名牌，所以唔知道。尋日咧就係咖喱粉啦，唔錯，好食濃郁。西力烤都一樣啦。糕點嘅話有少少分別啦，比尋日嘅水果亦都有少少分別啦。Potato curry， 咖喱包今日有咖喱包，同尋日嘅食物唔一樣啊！落啲渣啦，我嘅其中一個喜愛嘅食物之一啦。唔錯啦，每日嘅早點去唔同嘅 recipe 所以你如果住2-3日嘅話就唔同咯，就唔錯咯，可以 enjoy 唔同嘅食物咯。但係辣絲粒媽就肯定有噶啦，我諗每間學校都係唔會改啦。肯定每日都有辣絲粒媽啦。佢嘅咖喱嘅話咧就可能會改啦。今日嘅係ayam masak merah， 尋日嘅就係嗰個 lamb potato curry 呢個基本上一樣啊。Morning， 基本上一樣咯，蛋啦，omelette啦，有幾種款啊，任你揀啊。OK， 係咁啦。不過有一個問題呢度就係有啲烏蠅啊，所以佢衞生可能係一個room for improvement 啊。我落喺辣絲粒媽啦，跟住我又坐翻我尋日呢個位冇人坐。呢個就係我嘅第一碟早餐啦，會 enjoy 先試下佢嘅味道啦。OK， 開餐啦，食早餐，考完，好攰，好餓。辣絲粒媽咧，辣絲粒媽嘛，椰漿一定有夠啊，夠香咯。OK， 香嘅椰漿嘅話，唔可以用包裝椰漿咯，我用新鮮榨出嚟嘅椰漿。正會香咯。我煮嘅時候肯定係嗰個班丹葉啦、香茅啦，呢啲係基本嘅煮辣絲粒媽仲有嗰個炸葱啦。有啲係佢哋煮咧就冇爆到呢啲啦都睇下椰漿飯如何啦。唔錯啊！不過椰漿佢嘅飯就硬少少啊。佢嘅飯就比較硬啊，唔係咁酥軟嗰種飯質。佢三包。
三巴唔錯。佢今日嘅三巴係意根 B 先啊。尋日咧我係冇食啊，但係我忘記開啦。今日嘅咧係雞肉咯，琴日嘅係羊肉啊。我亦都冇試啊。我好中意食羊肉嘅，其實我係 miss 咗，冇試到呢個羊肉。咖喱羊肉，其他好 standard 啦，公魚仔、意根 B 啲飯啦，其實飯係嘅靈魂人物啦，同埋佢嘅三寶啦。OK， 講翻呢個學校嘅食物啦，又同佢哋有同我分享下啦。就係佢一個禮拜7日，咧，佢有唔同嘅 recipe 嘅，譬如開拉斯拉瑪，每間學校肯定有啦，每日都有嘅。所以佢係7日唔同嘅 recipe 嘅，所以一直轉咯，每7日一直轉。每日一直轉咯。如果你住7日嘅話，你會享受到唔同嘅食物啦。但係拉斯拉瑪每日都有啦。佢嘅食物嘅話有印度餐啦，有中式、西式、本地式係咁咯。OK， 接住落嚟咧就係 salad 啦，普通嘅 salad 啦。salad 好簡單啦，其實落啲渣啦，所以我嘅喜愛食物之一啦，馬來西亞嘅本地食物。所以今日佢係配個curry potato，都可以配 curry chicken 嘅，所以可以試下佢味啦。睇上網佢唔錯喎。馬來西亞其實唔錯嘅國家啦。有好多唔同嘅種族嘅食物啦，佢嘅咖喱好香。落啲嘅話，呢個落啲咖啦嘅話就比較乾。唔錯，好懷念本地嘅食物。最尾嘅一碟啦，水果 platter， 所以我唔介紹啦，水果本地水果冇咩特色㗎啦。OK， 食完早餐啊，可以4樣嘢啦，4樣式嘅食物啦。基本上食物唔錯啦，呢間餐廳嘅話，作為一個酒店嘅話，食物唔錯。無論係都係有需要改進嘅地方。餐廳嘅裝飾唔錯啦。